好啦，今日講到去神嘅話語啦。咁尤其我哋講到神嘅話語係咩呢？神嘅話語有個功用咧係咩啊？係刺入剖開嘅，佢係能夠去幫助我哋帶領我哋嘅。所以首先我哋讀一讀呢個嘅我哋講到嘅主題嘅經文啦。希伯來書4章12節，神的道是活潑的，是有功效的，比一切兩刃的劍更快，甚至魂與靈、骨節與骨髓都能刺入剖開，連心中的思念和主意都能辨明。Amen，感謝主。嗱，呢個主題嘅經文咧，係去講到神嘅話語係活潑，係好有果效嘅。佢有果效咧，就係點樣咧？係能夠去更正、修正我哋嘅，係好似一個手術刀咁樣噶，係嘛？係能夠可以將骨節同埋骨髓都分開，能夠刺入剖開嘅，係嘛？我哋每一個思念諗嘅嘢，用神嘅話語對照嘅話，都能夠去辨別出嚟嘅。嗱，所以咧，我哋都係呢幾個禮拜講到咧，嗱，神嘅話語去釋放出嚟嘅話咧，係會可能係刺痛大家嘅，因為刺入剖開係一定會感受到咧有種嘅痛嘅感覺嘅。嗱，當你係有感受呢個感覺嘅時候咧，嗱，我哋用另一種嘅心態去面對就，神啊，你係幫助我哋嘅啦。我哋作為神嘅子民嘅話咧，我哋應該係返到教會嘅話咧，我哋係認識神，我哋應該係要自己去改變嘅。因為神咧係去呼召我哋子民，唔係淨係話信佢上天堂啊，係呢個係我哋當然係我哋嗰個最終係咪？我哋會係咁，但係問題咧就係話神係更加要我哋係當信佢嘅時候，喺地上就好似喺天堂一樣。Amen。係喺呢個地上嘅話咧，我哋聽神嘅話語嘅話咧，我哋係蒙福嘅。神嘅話語去更正、去改變我哋嘅啦。所以對於我哋每一個咧，我哋應該係作為神嘅子民咧，我哋係進入神嘅國咧，我哋應該有個受教嘅心，就係話，既然神啊你咁樣講嘅話咧 ，OK， 我就會聽啦，我願意去改變嘅，得唔得？就算係嗰啲話語去臨到身上，我哋覺得有冒犯嘅，唔緊要嘅，我哋都係願意係去接受嘅。所以因為咁嘅緣故，我哋更加知道係咪啊？所以我哋每一個嘅話，我哋唔好做細路仔啦，我哋要成長啦，係咪？嗱，喺成長嘅過程裏邊嘅話咧，你教導一個細路仔成長嘅話咧，係咪啊？你係會俾指引俾佢嘅。咁我哋作為神嘅信徒啊嘛，每一個人翻到嚟嘅話，可能個年齡就唔係嗰啲細路仔嚟噶啦。我哋肉身嘅年紀嘅話，可能係已經係成人嚟噶啦。但係咧，係咪啊？作為一個成人嘅話，我哋都需要去改變。嗱，神嘅靈係能夠幫助你去改變嘅。所以有時我哋同人去講係需要改變嘅話咧，我哋係愛佢係嘛？但係點啊？我哋都要用愛心係說誠實話嘅。Amen。嗱，所以尤其當我哋係喺我哋嘅弟兄姊妹互相相交嘅時候咧，有啲嘅弟兄姊妹可能同你講一啲老實嘅說話，可能冒犯到你啊，甚至或者可能係令你有刺入剖開嘅感覺咧。嗱，呢一剎那嚟諗一諗就係話，究竟我哋係若俾我哋嘅舊我做主，俾我哋嘅感受做主，定係耶穌係我哋嘅主咧？嗱，如果我哋作為耶穌嘅主，我哋就好啊，我願意去接受嘅。Amen。嗱，呢個永遠喺我哋人生裏邊嘅話咧，都係一個選擇，讓我哋去選擇，究竟係咪啊？我哋願意行神嘅路啊，抑或係我哋自己行自己嘅路，行自己世界嘅路啦。Amen。所以我喺度讀一讀呢段嘅經文，申命記30章15至16節。看啊，我今日將生與福、死與禍陳明在你面前，吩咐你愛耶和華你的神，遵行他的道，謹守他的誡命、律例、典章，使你可以存活。人數增多，耶和華你神就必在你所要進去得為業的地上賜福與你。嗱，申命記就係講到摩西係咪帶領佢嘅即係佢嘅國家啦、民族啦，係咪啦？係喺最後嘅日子裏面將會去進入呢個迦南地啦。嗱，佢嚟到呢度咧，都係去按照神嘅話語，按照神嘅感動咧，
佢同當時嘅以色列人講啦。嗱，當時嘅以色列人咧，佢哋睇到好多嘅神蹟，10災啦，紅海分開啦，曠野40年嘅話，神係咩啊？每一日都供應佢哋嘅飲食喎，有水飲，有嘢食喎，係嘛？OK，但係亦都係嚟到呢度嘅時候，佢都好坦白去同佢即係所愛嘅佢自己嘅即係佢自己嘅民族嘅呢啲嘅人啦，係嘛，族人啦，佢講係話咧，係今日係點啊？我哋將生與死係嘛，即係呢度講嘅生死禍福，佢分開嚟講啊，生與福，死與禍。我哋用另一個嘅字眼就嗱，生死禍福就擺喺度啦，大家揀啦。同樣我哋翻到教會嘅話，嗱，我哋聽到神嘅話語佢講咗出嚟啦，嗱，講咗出嚟咧就大家選擇啦。咁你選擇跟啦，抑或跟神嘅話語啊，即係跟自己嗰一套啦。嗱，佢都講話所以呢個摩西就好緊張啦，就話佢俾個建議俾佢哋，吩咐你哋啊，你一定係咪係咩？要愛耶和華你嘅神，遵守佢嘅道啊。呢個咧係點啊？先至係蒙福嘅。嗱，雖然摩西佢咁樣去講啫，係嘛？佢係好想講，但係亦都需要講完咗之後咧，亦都係佢亦都點啊？以色列人係要自己去選擇嘅噃。嗱，當時係嘛？我哋見到係約書亞嘅年代嗰啲人就同樣係揀選一條係聽神嘅話語嗰條嘅道路啦。但係亦都你睇到往後咧，佢哋嘅下一代，佢哋之後嘅人咧，佢哋都係一樣，佢哋有讀妥拉嘅，一樣都有睇呢啲聖經嘅。但係佢哋係咩啊？揀自己嘅路。嗱，所以因為咁嘅緣故咧，你發覺係以色列人啊，就算係以色列人都好啦。OK， 我想問大家啦，神祝唔祝福以色列人啊？祝福喎，但係你又唔好忘記喎，以色列係曾經2次滅國喎。明唔明我講咩啊？2次滅國喎，成個國家冇咗。點解佢哋滅國啊？因為佢唔聽神嘅話語咯，犯罪咯，拜偶像咯。所以係咪啊？所以冇神嘅保護，呢個國家就滅亡啦，係嘛？你得唔得？但係嗱，你試下睇下現今嘅世界啦，你嘅發覺神祝唔祝福現代嘅以色列人啊？祝福嗱，好簡單。我想問下啦，現今咧世界裏邊咧最有錢嗰個人係乜水啊？係啊，以撒啦。全世界最有錢係邊個？知唔知邊個？有冇人知啊？係啦，就係 Elon Musk，就係嗰個伊隆馬斯克啊嘛，OK？ 點知佢係猶太裔喎？你知唔知啊？佢細個都有，你睇翻佢啲片咧，佢都有去讀，即係學咧，即係嗰啲妥拉聖經嘅嘢嘅喎。你望翻佢，佢都話佢係猶太裔嘅喎，係咪啊？嗱，呢個大家都知啦。你睇Tesla， 即係嗰啲特斯拉嗰啲即係電動車啦，又或者你睇電視都見到係嘛？好即係而家都成為呢個政治人物啦。咁你睇嗰啲，你更加睇嗰啲嘅火箭發射嘅話，大家都知道係嘛？佢即係別樹一格，筷子工啊嘛，就係佢嗰個火箭可以將啲衛星射咗上去天空，然之後自己翻到本嚟嘅位置嗰個起落架嗰度，好似一個筷子咁樣夾住佢就可以回收啊嘛。嗱，呢個係創舉嚟嘅。嗱，除咗佢之後咧，嗱，我哋平時好多我哋當中嘅弟兄姊妹都有，大家有冇用 Facebook 啊？念書啊？念書嗰個 Mark Zuckerberg， 其實佢咩？佢都係猶太裔嘅，你知唔知啊？話俾你聽啊，我好多啦。嗰啲 Bloomberg 即係資訊或者嗰個，因為都係猶太裔嘅。嗱，即係我哋睇嗱，你睇世界出名嘅人，你知道咧，都係猶太裔。永生嘅上帝係點啊？真係賜福俾佢哋嘅。你試下睇下係咪啊？所以你好多人都知道猶太人即係好有嘅錢。你就算而家睇呢個嘅以色列都好啦，
嗱，雖然有好多好爭議嘅事件喺當中去發生，但係呢個嘅而家係以色列嘅人去點啊？佢哋都唔拜偶像㗎，係嘛？佢哋知道因為拜偶像唔聽神嘅話語嘅話會滅亡，所以佢都唔拜。所以你個總理就算內塔尼亞胡嘅話，佢都係讀聖經㗎，你知唔知啊？嗱，所以因為佢哋揀選呢條路，就係我哋一定係嘛去揀選呢條路嘅話咧，無論有幾多嘢發生，你發覺神嘅祝福保護都臨到你身上。同樣你作為一個神嘅子民，我哋係咩啊？我哋因為耶穌嘅緣故咧，我哋一個更美嘅約。因為耶穌係咪用佢嘅血係同我哋每一個立一個新約，係同我哋咧救恩嘅約。哇！呢個約係咪係一個更美嘅約？因為耶穌嘅緣故，係咪亞伯拉罕嗰啲祝福都會臨到喺我哋生命裏邊，亦都因為呢個約嘅緣故，係咪啊？耶穌上十字架，因耶穌嘅鞭傷，我哋咧得着醫治。嗱，呢個一個係更美嘅約喺度嘅，所以喺度裏邊我哋找緊就話，我哋相信神去接受佢呢一套，我哋係蒙福嘅，神係看顧保守我哋嘅。嗱，呢一樣嘢喺我哋裏邊，我哋更加我哋牢牢係咪？更加嘅要找住係嘛？神係幫助我嘅，因為我選擇咗神。雖然喺呢個世界上係嘛，我都同大家講，當我哋選擇神嘅話咧，係咪？你身邊好多人做嘢嘅方式、諗嘢嘅方式同我哋唔同嘅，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就係咁樣先至神將我哋能夠分別為聖。唔好覺得自己奇怪，唔好覺得自己同人有啲唔同，因為咁嘅緣故咧，你發覺哇，好似好孤單，我係咪要埋堆翻呢個世界咧？嗱，喺信仰呢條路唔係嘅，雖然好似係孤單，但係咩？神係與我哋同在嘅。我哋慢慢係咪？當我哋係行喺呢條路嘅時候，你慢慢你見到咧，神係會加添我哋力量，神慢慢係不斷嘅去增加我哋嘅，明唔明啊？不斷嘅去祝福我哋，並且係帶領我哋嘅。嗱，而呢個咧係需要我同你咧，你願唔願意去選擇？你願唔願意選擇佢之後咧，係付出呢個代價？呢個代價就係話世界嘅人都係咁樣做，但係我唔會咁樣做，我係只會跟隨聖經嗰個教導嗰個指引。呢個方式去做，點解啊？因為我相信神，佢係創造天地萬物嗰位嘅主宰，佢係嗰位主宰嚟噶啦。所以你睇翻，你睇下，逢係啊嘛，呢個世界邊個國家以耶和華永生嘅上帝立國，呢個國家都強大嘅。嗱，好似美國強唔強大啊？好強大啦，係嘛？我哋近排講呢個嘅貿易戰，阿侵係嘛，同我哋嘅主席係嘛互相鬥法係嘛？啲人會覺得係嘛？哇，係美國好似好霸道喎。嗱，好多人都係咁樣講係嘛？但係有一樣無可否定，美國強唔強大啊？佢係因為強大嘅緣故，佢先至先至咁串啫，係咪先？喂，加你啊，點啊？係咪先？你跟唔跟啦？咁樣咁，當然佢有佢嗰個理論嗱。我哋唔係去討論去政治邊個啱邊個錯，但係美國係咩啊？係以聖經嘅神係立國嘅。在先前嘅話，歐洲其實佢哋都係信永生嘅上帝，尤其好似英國，係咪啊？所以係咪英國之前係咪你見唔見到係嘛？係日不落之期嘅國，佢最偉大啊嘛！英國但係而家衰落咗啦，係咪啊？而家到美國啦，咁下一個將會係邊一個咧？我哋拭目以待。但係我哋好清楚知道咧，係任何一個國家佢哋信上帝嘅話咧，神嘅祝福係會臨到喺你嘅生命裏邊。同樣，我哋 KUCC 弟兄姊妹，我哋係咩啊？我哋係選擇神嘅，所以逢係選擇神嘅話咧，通常係咪？你發覺喺任何嘅環境裏面咧，以少勝多噶。
有冇發覺係咪咁啊？係以少勝多噶。你其實你試下問阿鐘同埋阿志偉，好似我同佢講，我哋嗰個系統其實都好複雜下噶。你發覺我哋遇到呢啲問題去直播啊，去好多嘅嘢，其實中間牽涉咗好多嘅專業嘅知識噶。你唔信問下佢哋啊？但係點啊？我哋就係一個兩個嘅話咧，我哋就能夠解決得到噶啦，係咪啊？同埋可以用一個係嘛最實惠嘅價錢嘅方法，能夠做到係嘛？做到人哋100-200人教會能夠做到嘅呢啲嘅技術喎。所以每逢當我哋遇到任何呢啲事嘅時候咧，我哋知道我哋靠住耶穌係得勝嘅。無論點解，我哋就係咩以少勝多，所以我哋唔好驚啊！我哋唔好懼怕你係孤單，你係一個人返教會啊！你唔好懼怕係人數少啊！因為神係永生嘅上帝，係幫助我哋嘅。我哋慢慢神嘅話咧，係咪係會增長我哋嘅，去帶領我哋，讓我哋去突破嘅。Amen。你期唔期待神喺你身上讓你突破啊？嗱，我哋期待啊，尤其25年，今年係咪我哋產底再嚟過一年？所以喺今年裏邊，我哋相信係嘛，神係讓你突破嘅。喺佢裏邊係咪？我哋遇到任何一樣嘅事，我哋相信神能夠幫助我哋，能夠解決嘅。就算你遇咗個經濟問題，就算你遇咗個疾病 cancer 啦，係咪啊？我哋要相信神係醫治我哋嘅，神係帶領我哋，並且幫助我哋嘅。Amen，係嘛？我都同大家講。我要我呢一咳一聲都要完全嘅消失 ，Amen。我哋係咁樣相信咁樣去嗱，所以咧係永遠行呢條路咧，係永遠係要我哋去選擇噶。我哋就係咩啊？好似呢個嘅摩西去講啦，我吩咐你，我哋同樣嘅話咧係有嘅吩咐大家揀選神呢條嘅路，係嘛？遵守佢嘅誡命、律例典章，係嘛？我哋可以存活，並且人數增多嘅，Amen。我哋可以得地為業嘅，Amen。嗱，同樣喺呢個世界係嘛，永遠都要我哋選擇嘅。就算我哋每一個我哋信耶穌嘅，俾任何一個人，係嘛，都係要我哋選擇。我哋選擇信同埋唔信啦。我哋選擇係嘛滅亡地獄，定係永生天堂，係我哋係去選擇嘅。Amen。我哋係去選擇嘅。同隔籬佢講，你係要選擇嘅，你係要選擇嘅。當你選擇嘅時候，你應該要諗一種嘅信仰自信。我就選擇咗，所以今日我返教會咯。你唔好羨慕嗰啲，哎呀，嗰個今日偷懶幾開心啊，喺屋企啊咁樣。嗱，行上帝呢條路唔係啊，係我哋愛上帝去謹守遵行嘅話咧，點啊？我哋就道路亨通嘅，一切都順利嘅，係咪啊？就算係咪啊？就算我哋一路去講話，就算嗰啲話語去釋放出嚟，係咪啊？係吉到你痛嘅，係刺入剖開。係神嘅話語將我哋刺入剖開嘅話係點啊？我哋認啊，神啊，係雖然痛，但係咩啊？我知道神係你同我做手術嘅，係將啲唔好嘅嘢咧係割除，好似將呢個腫瘤割除，係嘛？將唔好嘅性格去割除，將我哋所有人生係嘛咧呢個灰暗消極嘅嘢，將佢清除，將你覺得係咪？係我哋以前係咪覺得被人冒犯講兩句嘅？係受冒犯就發嬲嘅，我哋將佢割除佢，我哋能夠係去勇往直前嘅。Amen。嗱，同樣我哋讀呢樣經文啦。約翰福音8章40節，我將在神那裏所聽見的真理告訴了你們，現在你們卻要殺我，這不是亞伯拉罕所行的事。你明啦？嗱，耶穌嘅年代，佢2000年前啦嚟到嘅時候，嗱，佢都係同咩啊？同當時係嘛嘅人，所有嘅人都係講真理嘅。尤其係嘛，當佢講真理嘅時候，呢啲真理咧係點樣啊？係對於當時咧嗰個腐敗嘅宗教。嗱，當時以色列係咪佢
嗰個嘅祭司嘅系統，佢哋本嚟跟住聖經，跟住上帝嘅旨意，佢哋應該係帶人去信神嘅，去行傳神嘅，即係守神嘅律例典章嘅，係應該係蒙福嘅。但係當時咧點啊？當時其實咧呢個嘅宗教嘅話咧，其實已經係點樣啊？已經係變質咗啦。嗱，就算我哋講係咩啊？我哋講當時係咪啊？耶穌佢釘喺十字架度啦。乜嘢？邊個叫佢將佢哋釘喺度？當時嘅嗰啲宗教領袖啊嘛。當時嘅宗教領袖，佢哋喺耶穌揾唔到佢任何罪證，但係係咩？佢哋用佢哋宗教嘅影響係咪啊？係點啊？係點啊？去影響當時嘅政治。當時嘅政治係咩啊？羅馬帝國啊嘛。係宗教影響呢個政治，讓羅馬帝國嘅呢個系統，當時嘅彼拉多係咩啊？係要將耶穌釘喺十字架上。嗱，所以當時嘅領袖係咩？佢係將宗教成為一種邪惡嘅力量，因為你多人信啊嘛，有呢種嘅影響力啊嘛，佢就用呢種嘅影響力去影響呢個政治。就當時嘅巡撫彼拉多，因為佢哋嗰個壓力，因為佢哋咁嘅緣故都好啦，佢哋啊嘛，佢都係審耶穌，並且佢哋都親自知道，按照羅馬嘅帝國法律，根本佢冇可能會將佢判處死刑嘅。但係因為佢就當時嘅人，俾你揀啦，呢個死囚巴拉巴係嘛，同耶穌你哋揀邊個啊？我哋今日係特赦嘅日子啦。佢哋作為政治嘅系統，一個帝國嘅系統，佢諗住係咩啊？諗住你哋應該揀個十惡不赦噶，但係偏偏佢揀咗咩啊？耶穌喎。嗱，你試下諗下，當時嘅宗教系統係咪好邪惡啊？佢邪惡嘅程度就係影響當時嘅人民，佢哋自己跟佢嘅人，仲要影響當時個羅馬嘅帝國喺當時嘅佢嘅管轄佢哋嘅地方，佢哋影響呢個巡撫。影響當時嘅呢啲嘅喺度管理嘅王啊，佢彼拉多啊，佢哋所有呢啲啊，你諗下係咪邪惡啊？本嚟宗教佢哋當時係咪信神嘅屬神嘅信仰，係應該係帶人去歸向神噶嘛？你見唔見到啦？當時係咪見到係咪一個好恐怖嘅地方？就係用宗教成為一個殺人嘅武器啊！用宗教係咪啊？將我哋所信永生神嘅兒子，將佢釘死，有冇諗過？係咪咁啊？個原因係咪咁啊？個原因係咁啊？因為耶穌你嚟做嘅任何一樣嘢，係嘛唔啱我哋河車，唔啱我哋，OK，就針對佢，甚至係咩啊？係將佢釘喺呢個十字架上。歷史係咪咁樣寫咗喺度啊？所以當時耶穌係嘛，佢講真理嘅時候，講出嚟嘅時候，並且講真理，好似前一兩個禮拜，佢哋特別指出當時宗教領袖就係文士法利賽人，佢哋所犯嘅呢啲嘅錯誤啊！哇！佢哋聽到呢個錯誤嘅話，係咪啊？佢冇改，神係應該俾個機會俾神。你諗下，愛唔愛呢班人派神嘅兒子嚟到當中？哇！俾佢哋聽，喂，你哋要改，佢哋就係咩啊？我哋就當權嘅，我哋就係唔改啊！你吹我啊？點啊？我哋甚至將你殺死啊！你吹脹我啊！即係我哋用現代串啲嘅說話去咁樣講，係咪呢啲人係滿不在乎啊？但係嗱，神佢講咗出嚟嘅話係刺入剖開嘅。如果嗰個人係唔聽嘅話咧，佢嘅結局就係滅亡噶啦。尤其嗰啲說話係點啊？係針對你嘅，你聽落哇，係打中你嘅。咁你試下，你就要問咯，究竟係人針對你啊，抑或係神要你去改變啊？嗱，如果我哋唔係將我哋嘅心同上帝去改變，就話喂，係見到係咁嘅話，哇，我應該要改變一啲神嘅話語嚟嘅，因為我哋講緊係神嘅話語啊嘛。同樣，我哋唔係想分享嘅時候用講台
去特登係嘛？哎呀，見到 Eric 啲缺點，所以喺裏邊講一篇講章咧，就要鬧死佢，係嘛？就要排擠佢，邊緣化佢。等你講台唔應該係咁噶，分享唔應該係咁噶。但係我哋分享係咪啊？我哋亦都係點啊？我哋應該將正確嘅將神嘅話語去釋放出嚟。我哋咪特登要針對人去講出嚟，但係神嘅話語去臨到嘅話，我哋係應該要分享出嚟嘅。係點噶？好讓係咪中間當中有啲係警醒嘅，有啲人真係你同佢講錯，佢先至會改噶。有啲人係因為喺嗰個錯誤裏邊佢唔醒嘅。你就算你試下諗下大衛啦，大衛屬唔屬合合神嘅心意啊？拿單走去指正佢錯誤，做乜搶人老婆殺人老公？嗱，佢因為呢一樣嘢佢聽啊，於是佢自己改變啊。嗱，我哋能唔能夠可以咁啊？嗱，如果我哋係仍然都係，我咧係咁噶啦，仲有喎，係嘛？我咧係做假冒為善嘅人啦，即係咩咧？我係最佳影后，即係個金像獎啊！我喺外表我做得好好，你真係唔知嘅，冇人知嘅。但係內心嘅世界後邊做嘅嘢，你估你係耶穌啊？你知我做乜嘢嘢咩？係咪啊？我表面係好，但係後邊係陰你一鋪，係咪啊？講你壞話，係咪啊？玩你，你都唔知啦，係嘛？你吹我脹啊？就算知道啦，咁又點？係嘛？我唔驚你噶。嗱，如果呢啲環境嘅咧，你就好似當時嘅民事法例上啦，神嘅嘢釋放出嚟嘅話咧，如果佢唔遵行嘅話，滅亡嘅道路就等緊佢噶啦。你記唔記得滅亡嘅道路啊？呢個就係佢哋大而可畏嘅日子啊！嗱，當係咪啊？佢哋嚟到嘅話，佢哋真係唔接受耶穌，成個國家都滅亡啊！並且係咪啊？係俾人打敗，將啲所有嘅多數猶太人捉到去全世界賣做奴隸，驅趕佢離開呢個地方啊！喺耶路撒冷嗰啲樹係咪每一棵都斬咗佢啊？喺客西馬尼園嗰啲係咪啊？嗰啲橄欖樹係當時係咪斬咗係咪？喺個樹即係樹根嗰部分生翻出嚟嘅，知唔知啊？客西馬尼園你知唔知有好多嗰啲係咩啊？橄欖樹啊，你知唔知啊？大家有機會去睇嘅話係咪啊？嗱，所以喺我哋裏邊，我哋咧係有一個敬畏神嘅心啊！我哋敬畏神嘅心，我哋知道咧係冇錯，係人係睇唔到我嘅，同埋每個心裏邊諗嘅嘢，你估係肚裏面條蟲啊？係咪啊？你點知我諗乜嘢咧？嗱，如果我哋有敬畏神嘅心咧，我哋應該咧，我哋嘅諗嘢唔應該係咁樣樣嘅，係咪啊？我哋應該，既然係嘅話咧，我選擇就算似入否開啦，點啊？冇辦法啦，神啊，其實好痛啊，我都要去改啊！你知唔知啊？你喺我初頭信主嘅時候咧，我有冇講過一個嘅見證啊？當時咧，我就去俾人去咧，即係去有一個聚會啦，係嘛？啲人咧就話有咩神嘅說話咧，係同我講啦。咁啊，當然係講完咗之後咧，咁啊將嗰啲需將個成個內容咧，就俾翻餅帶俾我，跟住慢慢去聽㗎。咁其實當時我坐喺度嘅時候，哇，講咗一啲嘅嘢，哇，有冇搞錯啊？哇，點解咁樣講啊？好嬲啊！直頭好想咧攞餅帶出嚟咧，即係好似人哋嘅卡度邊抌咗佢哋，踩爛佢，一腳踢走佢，算以後唔好返教會啦。即係你知唔知我當時咧係會嗰次係咁，但係到夜晚嘅時候諗下，算啦，都係好唔鋸噶啦，都要返教會啦。返到教會啦，你知道咧就開始係咪會敬拜啦？敬拜嘅時候就我諗有冇搞錯啊？啱啱先俾你神立俾你丙咗我一鑊，而家要我敬拜你？
梗係唔舉啦，坐喺度，真係諗下諗下，冇辦法啦，你都係神嚟噶啦，我都要起身敬拜你噶，死地拍手掌敬拜，一咁樣敬拜，神嘅同在去臨在身上，係咪啊？哇，好大個同在喺度，我見到一個嘅異象，係嘛？哇，我人生就係咁樣係改變，我知道係神係愛我噶。嗰啲只不過咧係嗰啲雞毛蒜皮嘅嘢咧，細蚊仔啊做錯咗啲嘅嘢啫嘛，咪改咯，都唔係好大件事啫，唔使搞到少少嘢咧，雞毛蒜皮嘅嘢咧搞到好大鑊咁樣樣。弟兄姊妹，你知唔知我哋就算神話我哋嘅所有嘅嘢，其實對於我哋嚟人生嚟講，就算幾大鑊都係雞毛蒜皮嚟㗎咋？你知唔知我哋做一個永恆對住上帝㗎？喺呢個地上只係幾廿年嘅咋，100幾十年嘅咋。而家呢啲人你話好啦，長命120歲咧，我當你有120歲都係120年嘅咋，你明唔明我講緊乜嘢啊？但係我哋嚟緊係嘛，永恆嘅裏邊唔係120年啦，1200年係永遠嘅同神一齊啊！我哋係嘛？你諗下，當時你想諗住做乜，你都可以得啦，係嘛？我哋學呢度呢100幾年係咩啊？係你嘅選擇嚟噶嘛？我哋選擇係討神喜悅，我哋選擇神啊！我為你作工嘅話，哇！原來喺永恆裏邊有好多獎賞嘅。咁點解我哋唔喺我哋地上嘅時候投資我哋時間喺神嘅國度裏邊咧？係嘛？嗱，所以喺上個禮拜裏邊，佢哋講到假冒為善啦，係當時係咪啊？耶穌鬧當時嘅宗教領袖、文士、法利賽人。其實都鬧得好金嘅，大家係咪啊？我連續2篇，今日第3篇啦。咁原來咧喺上個禮拜咧，即係我分享完咗之後咧，我發覺，咦，好似有好多嘢，點解好似有啲 slide 冇咗嘅咁樣？我哋因為講到有咩芹菜茴香嗰啲咧，就話調味料啊，啲法利賽人係嘛，都話你要納1/10啦。但係講嗰啲咩公義憐憫啊嗰啲嘢咧，反而就唔理喎。你點解你要憐憫啊？因為有啲人真係好窮噶嘛，你仲要走去話冇啊？芹菜納翻呢個1/10茴香，嗱你咁先至 OK。呢啲係芝麻綠豆嘅嘢嚟啫嘛，係咪啊？但你係咪要憐憫啊？公義係咪要幫佢咧？呢啲嘢嘅話咧，佢哋反而係唔理，專係雞毛蒜皮。點解你要雞毛蒜皮嘅嘢去咧？就嗱，我哋喺雞毛蒜皮裏邊都做得咁認真，我哋係咪好專業嘅宗教領袖啊？我哋專業愛永生嘅上帝嘅。嗱，佢哋諗住係咁樣樣，但係問題咧，佢哋所謂呢個專業雞毛蒜皮都做到咁出嘅話咧，耶穌係鬧佢哋啊，就係雞毛蒜皮嘅嘢，你哋做到突出，做到周圍啲人，但係真實神你要你哋做嘅嘢，反而你哋冇做啊。於是係咪？於是鬧當時嘅文士就法利賽人，你啲係假冒為善啊！你哋係最佳影后。你哋係影帝嚟嘅啫，得個樣嘅咋，後邊你係乜都唔做嘅。嗱，佢哋係咪咁講啊？嗱，所以我哋今日係咪因為 miss 咗啲嘢？我話咁啊點啊？啊弟兄姊妹話唔係啊，再講啊，都幾好啊。我話咁啊好啦，亦都慳翻係嘛，慳翻啲時間，我再講埋啦，慳翻再研讀去揾下有乜新嘅題目啦。今日咧我哋又去講咧呢啲係咪啊？之前我哋咧。上次冇講噶啦，呢個馬太福音第23章，有機會你讀翻23章，由頭到尾都好精彩噶。我哋請你讀一讀。馬太福音23章13節，你們這假冒為善的文士和法利賽人有禍了，因為你們正當人前把天國的門關了，自己不進去，正要進去的人，你們也不容他們進去。呢度講咩啊？話佢哋假冒為善啊！呢啲嘅人進天國，即係啲人係信耶穌、信神，諗住係信真嘅嘢，天國係嘛？施洗約翰講話天國近了，就真係進入神嘅國，你們要悔改啦，係嘛？呢啲人進天國真係進入神嘅國，真係做嘅。你呢班人咧就係千方百計嘅去攔咗。你睇下當時咧呢啲人啦。啲人佢哋順唔順氣啊？當阿施洗約翰咁樣講，好多都唔順氣係嘛？好多有啲人咧都走去施洗約翰去
去悔改啦。施洗約翰指住呢班有人講話：你班毒蛇嘅種類啊！鬧佢哋毒蛇嘅種類喎。喂，佢哋係神嘅子民嚟㗎，佢啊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嘅子民，係亞伯拉罕嘅子民嚟㗎。喺亞伯拉罕咪跟隨神嘅，毒蛇嘅係跟咩㗎？跟魔鬼㗎喎。你班毒蛇嘅種類，跟住點啊？鬧佢哋毒蛇嘅種類啊嘛。你唔好以為咧，你有亞伯拉罕係你嘅先祖，你就覺得保住你啦，冇問題啦。你哋係毒蛇嘅種類啊，唔係亞伯拉罕嘅子孫啊！咁樣鬧佢哋，你知唔知啊？你哋悔改，可唔可以唔好口講一套，做一套啊？你結出果子嚟啊！斧頭已經係放喺咩啊？樹根上啦。你如果唔係嘅話，就好棵樹咁樣斬咗啊，得翻棵樹根咋？係咪咁講啊？幾嚴厲啊？係咪啊？當時嘅施洗約翰嗱，耶穌係咪啊？耶穌都有時都係嚴厲嘅，因為施洗約翰係更加勁啦，鬧得佢哋係嘛？點解？因為施洗約翰係開路先鋒嚟噶嘛，預備主嘅道路啊嘛，話佢啦，喂，你哋係錯，修直你嘅路，錯，你哋要改，翻去神嘅旨意裏邊，翻喺神嗰度，你哋要咁講啦。簡直當時唔係刺入剖開咁簡單，係大錘利劍咁劈過去啦，係咪啊？大錘利劍唔係刺入剖開，大佬係劈落去啊！嗱，所以有啲人聽到係好唔順氣啊，係嘛？其實佢哋知道錯噶，但係咁啊點啊？喂，你係乜水嚟啊？施洗約翰你係乜水啊？耶穌你係邊位啊？而家係咩？成個國家嘅宗教嘅帶領係咪？係我哋啊嘛，唔係耶穌嚟啊嘛。耶穌喂，就算神嘅兒子係嘛嚟到呢度係嘛 ，sorry 啦，神嘅兒子唔該你借啦。我哋呢個龐大嘅組織，神嘅兒子耶穌啊，喂，你都要嚟咩啊？係嘛？巴結下我哋係嘛？歸服我哋啦，咁咪 OK 咯。你諗下佢哋當時係咪因為嗰個龐大嘅組織係咩？係連神嘅嘢都唔聽，神嘅兒子都唔聽啊！嗱，所以當有一日係嘛，神同我哋對質，有啊，我將神嘅兒子話嚟到呢度直頭話俾你聽，你哋呢班人就係阻止人進天國，阻止人信神嘅兒子，信耶穌啊！係嘛？你自己唔信，人哋信嘅話，你就壓榨，你就係咪用好多嘅方法？安息日唔可以治病。嗱，你講啦，你得咗醫治嘅，係嘛？你天生係點啊？慢嘅。智慧今日戴個黑超，佢你隻眼係得咗醫治嘅，係咪？你就講嗱，慢嘅，係嘛？跟住話得咗就。問佢阿媽，恐嚇佢阿媽，我哋點解你個仔會啊？佢阿媽都驚啊，就哎呀，佢聖人嘅，你問佢啦，我都唔知噶咁樣。其實佢哋知噶。咁啊問你個仔話，哇，冇理由啊！我淨係即係嗰個盲嗰人嗱，我淨係知道上帝係聽咩啊？聽義人講嘅嘢，唔聽罪人嘅禱告。咁我而家係咪好翻啊？呢個梗係好嘢，發生神蹟嘅話，梗係義人嚟啦，好啦。吓，你都唔識佢啊？就駁翻佢轉頭喎。但係佢梗係唔係又否定又覺得好大嘅嘢。你記唔記得嗱？啲人嗱諗住信嘅話，佢哋係咪啲阻止人信啊？係嘛？嗱，所以弟兄姊妹嗱，尤其我哋嘅教會，我哋帶人歸主啊。但係可能身邊有啲人特登喺度玩嘢嘅，KUCC 你咁復興啊嗱，我就係玩嘢。啲人翻嚟嘅話，我就唱衰 KUCC， 我喺後面就講佢壞話，係咪？我就影響身邊嘅人，等佢哋就係做教會嘅反對派，因為我要做大姐大，我要做大哥大，我要咩？我喺後邊係咪？我先至係影響教會最重要嗰個，係嘛？你知唔知係喺現代嘅呢啲法利賽人？你知唔知有啲人係喺教會裏面搞紛爭、搞破壞噶，係嘛？呢啲又係毒蛇嘅種類嚟噶。我哋係嘛？我哋帶人歸向主，唔係歸向 KUCC 啊，
係歸向永生嘅上帝啊，係喺我哋任何嘅方法裏邊，我哋勸勉啊、造就同佢講話，你係要信神啊。既然教會講嗰啲嘅嘢可能係造成你不便，但係你信唔信咧？人哋講教會講神嘅嘢，我哋應該要聽啊嘛，係嘛？我哋應該以神先至係成為我哋嘅首先噶嘛，係先求佢嘅國佢嘅義啊嘛，係嘛？我哋先係上帝，上帝就會祝福我哋啊，唔係話哎呀今日唔得閒啊，梗係唔好返教會啊。今日有嘢做啊，哇你難得有嘢做喎，神唔應允你個禱告啊，唔好返嗱，會唔會咁噶？上帝會唔會應允得福嘅話，嗱，你都亦都俾每一個人選擇，神賜福咗你啦，你會唔會攬住個祝福就係仲好得咗係啦，今個禮拜又供翻，今個禮拜有大生意 ，sorry 啦神啊，我真係唔得閒啊，我真係點啊，屙尿都唔得閒啊，幾百萬，你翻嚟過嚟2個鐘嘅啫喎。就係嗰2個鐘頭，就係唔得啊嘛！你可以翻完嚟，跟住完咗就即刻去再復工都得噶，2個鐘頭啫，冇問題噶，好緊要噶呢2個鐘，係咪啊？如果呢2個鐘冇咗嘅話，我單生意又冇就係做唔切，就係爭2個鐘頭咧，就係點啊？我哋單生意就失敗噶啦，我就唔掂噶啦，係咪？嗰啲人就會咁講，隔離嗰啲咧，好似啲毒蛇種類就煽風點火，係啊，梗係唔翻啦，咁樣係嘛？如果你咁啊，你因為有咁大嘅生意喺度，你唔去把啊，你折墮啊，你人生你都未試過嗱，神咁大嘅祝福你係咪啊？呢啲人喺身邊講係咪毒蛇嘅種類啊？佢將會面對神嗰個審判噶。嗱，你睇下係咪？嗱，呢啲人就係話，哇，耶穌咁勁嘅神蹟啊，哇，係啊，佢係靠鬼王趕鬼嘅咋，唔係明明咁嘅神蹟，我真係得咗啊，點會鬼王趕鬼啊？你識乜嘢啊？你信耶穌定信我哋啊？我哋咁大嘅組織喺度，佢係魔鬼嚟噶，耶穌係魔鬼，你跟佢做乜嘢啊？你試下諗下睇下係噶，如果你教會一路大咧，總係可能有啲人咧，佢心意未更新、未變化咧，佢就搞震。如果喺裏邊係嘛，佢有呢啲嘅假冒為善喺佢裏邊嘅話，啲假冒為善最佳影帝影后嘅話，佢哋就會做呢啲嘅嘢噶啦。耶穌嘅年代嗰陣時，佢都係咁樣講噶，係咪啊？亦都係咪？就算做領袖都好，係嘛？做得好好，私底下哇好差噶，又打老婆，又打老公，哇又好多嘢又唔做，係嘛？哇好多嘢，原來2個世界同埋咩？佢翻嚟嘅時候嘛，叫人做，佢一根指頭都唔喐噶。我係牧師，我係傳道人，我係領袖，我係就係點阿 Matthew 你做噶嘛？我就係你唔夠錢就係你要俾嘅啦嘛，係嘛？呢啲又係一個好好嘅故事吓，OK， 係嘛？有唔夠錢啊？喂，唔夠錢，識做啦，2/10、3/10咁啊，係嘛？人哋1/10啊、2/10、3/10啊、4/10係嘛？更加係嘛？你係咪識做啦？獻上你心，獻上你金啦，兄弟識做啦，係咪咁啊？嗱，我哋唔係咁啊！你見唔見到啊？呢班人係嘛？正確嘅嘢咧，就叫佢係點啊？正確嘅嘢咧，就阻住晒，自己唔去，人哋去嘅時候都阻住晒，自己唔遵行神嘅話語，係嘛？人哋遵行嘅話，仲要喺身邊係嘛？搞好多小動作。嗱，呢啲係假冒為善嘅人啊！嗱，原來啲搞震嘅人都係假冒為善嘅啦。呢度佢講假冒為善，其中一個特徵就係咩啊？就係自己唔做，人哋做咧，仲要喺身邊去影響佢。呢啲係咪影帝影后啊？係咪假冒為善？嗱，你睇下係咪假冒為善啊？
梗係啦，係嘛？喺出邊係講，哇，係好虔誠，好好，係嘛？但乜都唔做，人哋做都仲要干涉人哋，炒禍人哋喎。當時嘅文士法利賽人就係咁啊。等佢再讀馬太福音23章14至15節，你們這假冒為善的文士和法利賽人有禍了，因為你們侵吞寡婦的家產，假意作很長的禱告，所以要受更重的刑罰。你們這假冒為善的文士和法利賽人有禍了，因為你們走遍洋海陸地，勾引一個人入教，既入了教，卻使他作地獄之子，比你們還加倍。喺度見到嘛？勾引一個人，即係話，哇，終於揾到個人嚟啦！咁跟住嗱，我呢係正宗嘅，你又要跟我呢套咧，做到出加01為止，即係更加衰啦！呢度咁樣解啦，係嘛？喺上面嗰度佢講啦，點解假冒為善啊？哎呀，呢個寡婦死咗啊！上帝啊，真係嘛？你憐憫佢啊！佢係寡婦嚟噶。咩叫寡婦啊？就老公死咗，得翻佢一個咯。做寡婦，仲要佢冇細路噶。神啊，你憐憫佢啊！佢喺在世嘅日子都係咁啊，所以去到你嗰度去，哇，係咁作係嘛？呢度係不斷喺度同佢禱告，好長嘅禱告啊！去呢個寡婦係咪應該做咁多樣嘢係點啊？跟住係咪目的係咪啊？目的係咪啊？係點啊？侵吞佢哋係嘛？家產，因為寡婦如果佢冇晒乜都冇嘅話，即係嗰啲家產係咪歸佢哋啊？所以係嘛？你都係寡婦咁我就你點都好啊，係嘛？你咁多嘅家產，最終係咪都係俾我哋嘅？願神去大大係咪紀念你？去見到神嘅時候咧，神都獎賞你。你知唔知有啲人咧為咗知道即係做呢個禱告或者去咩有錢啊嘛，佢咪走去做咯。為人禱告有錢緊走去做啦。其實你知唔知啊？其實我唔中意做呢啲嘢就係嘅。咁你知唔知啊？哇！你同我禱告，我俾啲錢俾咩俾你？我哋俾啲奉獻俾啲咩咧？嗱，當然有啲嘅嘢，呢啲嘢都合情合理嘅。但係你知唔知有時我點解會唔想做啊？哇！你真係當我係道士啫，做完嗰場法律點啊？成場嘢帶10個500，有10個500唔多啊？咁多人1000，成班人如果走去嘅話都要值3000咁樣。跟住諗唔係喎，嗰個五作佬話咧，如果成套基督教成套做咧，要1萬幾2萬嘅啦。哇！而家揾到呢啲人嚟嘅話，3000，哇！着數晒啦，係嘛？格落嘅話係咪啊？哇！個服務每一樣嘢佢哋呢啲係有感情專業噶嘛？嗰啲淨係得個形式嘅啫。嗱，如果我感受到咧，好似俾人當係呢啲做法事啊、道士啊或者咩，我就會拒絕佢噶。因為我哋去幫人去咩？唔係為咗人哋係咪讚賞？唔係因為人哋俾封利是俾你，或者俾個奉獻俾你啦。即係我哋去做，去為主作工係嘛？有時人哋可能會係咁嘅，但係我哋嘅心係要記住，我哋係侍奉神，係為嗰個人好啊。千祈唔好諗住為咗封個利是啊。咁你已經係將你嘅恩賜廉價嘅賣咗出去噶啦。明唔明我講咩啊？一個人頭一嚿你好開心啦！哇，成個詩班20人輝煌啊，俾2000，正。但係其實你試下喺出邊有20個人詩班揾咁啦，你諗下會唔會係咁啊？明唔明啊？我哋唔係講金錢嘅比較所謂，但係問題咧，呢度唔好學啲假冒為善嘅，就係為咗利益而咧特登咧做好長嘅禱告啊，講到佢幾咁委身幾咁乜嘢，做得好好睇睇，其實做晒所有嘢係點啊？想係侵吞人哋嘅家產啊！
所以我哋作為神嘅僕人，我哋每個組長每日你去做嗰樣嘢咧，唔好因為咧係人哋係reward 你，即係人哋係都即係去獎勵你，唔好因為為咗呢樣嘢去做。當然我哋做嘅時候係會有人係即係會係咁嘅，但係我哋嘅心態就要喺度。如果你淨係為咗呢啲嘢嘅話而做咁你做侍奉同樣就係咩啊？係咩啊？就係假冒為善嘅咯。就係影后嚟嘅咯，就係影帝嚟嘅咯，係嘛？哇！今日呢個人好有錢噶，梗係嘛？幫佢做一個最好最正嘅安息禮拜啊嘛！好，全教會都係詩班30人，詩班再加埋去，目的做所有嘅嘢係咩啊？有錢人識做啦。咩啊？嗱，我哋做領就做，我哋唔好有咁嘅動機啊！我哋幫人，我哋因為愛嘅弟兄姊妹啊，我哋唔係因為為咗呢啲嘅嘢啊，明唔明我意思啊？人哋可能會對你好嘅喂，但係我哋嘅心態係咩啊？係愛神，係愛弟兄姊妹，唔係要做假冒為善嘅人啊！你試下你話啊，你為主做嘢嘅，你話俾人聽，我係牧師嚟㗎咁樣。人哋出邊都有人咧見到都俾面你係嘛？好啊咁啊，係嘛？喺我哋裏邊係咪？我哋諗，我哋為神侍奉嘅話，唔係為咗利益。如果為咗利益嘅話咧，就做多好多假意嘅嘢出嚟㗎啦。咁就係咩啊？咁就係假冒為善。我哋正正常常嘅去啊，係嘛？人哋係需要幫手，人哋需要我哋正常嘅去，但係唔好因為利益，因為有收取嘅利益而去啊！所以我哋呢個純正，跟住啦，再下一篇啦，好啦。馬太福音23章16至17節，你們這些瞎眼領路的有禍了！你們說凡指着殿起誓的，這算不得什麼；只是凡指着殿中金子起誓的，他就該謹守。你們這無知瞎眼的人啊，什麼是大的呢？是金子，還是叫金子成聖的殿呢？但係呢度有個教文話佢哋瞎眼啊，話佢哋瞎眼啊，係嘛？跟住話完瞎眼領路，咁啊一定會跌落係嘛坑渠啦。無知瞎眼下邊又用無知瞎眼嚟形容喎，即係發誓嘅話係嘛？指住電 O K 嘅金咧就 O K 嘅啦，係咪啊？跟住點啊？佢睇重係利益啊，係嘛？指住金咧呢個你引用緊啦，指住電緊要嗱，咁點解？因為你指住呢啲嘅話。識到啦，明唔明我意思啊？嗱，佢係咁啊，為咗金錢嘅利益啊，係咪我講乜嘢啊？嗱，可以讀埋啦。馬太福音23章18至20節，你們又說，凡指着壇起誓的，這算不得什麼；只是凡指着壇上禮物起誓的，他就該謹守。你們這些瞎眼的人啊，什麼是大的？是禮物呢，還是叫禮物成聖的壇呢？所以人指着壇起誓，就是指着壇和壇上一切所有的起誓。馬太福音23章21至22節，人指着殿起誓，就是指着殿和那裏在殿裏的起誓。人指着天起誓，就是指着神的寶座和那坐在寶座上面的起誓。嗱，呢度個總結就係咩咧？指住啲金現兜兜貴重嘅緊要。壇個禮物係嘛？你指住呢個起誓嘅話就啊，係嘛？指住呢樣起誓嘅話，嗱，如果神係應承我乜嘅話咧，我就會俾咁多禮物出嚟嘅。即係佢又係嗰啲人，因為佢要收利益啊嘛。壇個禮物緊要啊！嗱，你起誓過，佢呢度講係嘛？佢話嗱，你指住啲禮物，即係教人你起誓嘅話，指住禮物，即係話如果係咪啊？你做咗乜嘢時候，有乜嘅時候，你嘅禮物，你嘅嘢，你又將會有咩承諾？利益係咁啊，係嘛？係啦，應問我嘅話，我話點啦？你俾幾多啊？做乜嘢啊？咁，但係
呢啲去講係咩啊？佢話如果你指住殿嘅話，係起誓嘅意思係殿同埋係住喺殿嗰個人係起誓啊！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殿嘅話，只係金子嘅話係好過嗰啲殿嘅，所以你指嘅金子咧。但係佢耶穌去更正話，你指住殿嘅話，呢個殿係嘛？係住喺殿，邊個住喺殿嗰度嚟噶？神嘅居所嘛。其實你係指住神嚟起誓啊！你班人應該係咩啊？你指咪嘅話係向神啊，唔係向金子起誓，唔係向禮物起誓啊！佢話如果你指住天嘅話係嘛？係天係佢話指住神嘅寶座啊！佢話你指住天嘅話咧，係指住咩？神嘅寶座啊！明唔明啊？係坐喺寶座嗰度，即係話你指住嗰度殿，指住個天。其實你都係向神去起誓啊！呢個神俾個金子，俾個壇，俾嘅嘢係更加緊要，係喺上帝面前起誓，去更正佢呢度思想啊！神啊，你祝福我，我會捐10萬，係啱啦，啱啦。每次係咁嘅話咧，你如果咁多嘅話就物質性，所以咧係咪啊？我哋咧就獻上你嘅心，就要咩啊？獻埋你嘅金，利益嚟嘅喎，你明唔明我講？利益嚟嘅喎，係咪咁啊？唔係，你向住神嘅話，係你應承神㗎。如果神祝福你，你係應該喺神面前還願啊，唔係話啊幾多？你記得10萬定20萬啦嚇？嗱，我掹低佢先係嘛？你今日講過㗎，到時我會同你收數㗎啦，係咪咁啊？唔係啊！當時係咪咁啊？係咪對嗰啲人係似日浮開啊？哇！頂到行晒啊！耶穌係咪啊？所以你明白點解嗰啲人想殺耶穌啦？係咪啊？哇！係呢個道理，佢講真理出嚟喎，係點啊？係頂撞到當時嘅文士同法利賽人。點解頂撞到啊？因為呢班人係假冒為善噶嘛。喂，假冒為善，揭穿佢嘅真面目，啱唔啱噶？梗係啱啦。翻嚟信神嘅話，我哋係要盡心盡力盡意愛主，我哋神係嘛？係從心裏邊出發噶嘛，唔係從外表裏邊去出發啊嘛，唔係做得好睇啊嘛，而喺佢裏邊心裏邊，我哋係信神嘅。弟兄姊妹，你係咪信神噶 Eric？ 咁你同魔鬼有乜分別啊？因為你唔講大話。好正啊！咁你同魔鬼，你話你係信神啊嘛，信上帝，咁你同魔鬼有乜分別？戰經啊，有啲人信主都有啲戰經噶喎，因為話翻到嚟咁厲害嘅信息，仲唔戰經？係敬畏啦，即係話你同佢你同魔鬼嘅分別咧，就係你敬畏神，魔鬼係戰經，魔鬼係驚驚嘅，你就其實你嗰種驚驚係好敬畏你嘅，原來個分別就係咁啊！啊，魔鬼係反叛嘅，你係信服嘅，係咪咧？我你信主耶穌係你嘅救主。嗱，其實咧，大家答咗好多嘅答案。聖經嘅標準答案係乜嘢咧？噔噔噔噔，睇呢段經文啦。雅各書2章18至20節，必有人說：你有信心，我有行為。你將你沒有行為的信心指給我看，我便藉着我的行為將我的信心指給你看。你信神只有一位，你信的不錯，鬼魔也信，卻是戰驚。虛浮的人啊，你願意知道沒有行為的信心是死的麼？沒有信心啊，即係講嚟講去咧，嗱，你話信啦，信你要行為。我哋同魔鬼最大嘅分別係咩啊？魔鬼都係信，我哋都係信，但係咩啊？我哋信耶穌係有行為表現噶。你話你戰經啊，我睇唔出喎。
你震個心出嚟睇下，你震下個胸肌俾佢睇下，我包你震唔喐，跳到出嚟，卜卜卜卜，有啲人震得到，你震唔到嘅，知道特殊功能，有啲人有啲震唔到嘅，你知唔知啊 ？OK， 嗱，你明唔明啊？你知唔知我信我都話我信神嘅，魔鬼都信啦，咁你同魔鬼有咩分別啦？呢度好標準嘅答案係嘛？信魔鬼嘅係信，但係咧佢係冇佢嘅行為嘅。魔鬼嘅行為係咩啊？敵擋神咯，悖逆神咯，啱唔啱啊？我哋信耶穌係點啊？有信心就有行為，信耶穌我哋跟佢噶嘛，係咪跟從神啊？弟兄姊妹，我哋講次日浮開，嗱，大家要跟啊，唔好話我俾你插親啊，我就真係好唔老禮。唔係啊，如果我哋係信神嘅話，係咩啊？有行為嘅，咁你會唔會返教會噶？你會唔會禱告噶？你會唔會返小組噶？你會為人祈禱噶？你會唔會幫人噶？會唔會幫教會噶？會唔會弟兄姊妹互相幫助噶？嗱，係要有行為噶，信喎，信喎，係啊 ，Eric， 你信我啦，好唔好啊？借300萬俾我，得唔得？好啦，我哋講個信啦，係嘛？將我層樓壓咗佢，偷偷地擺咗，攞300萬俾我，係咪咁啊？你信啦，嗱，所以咧，有人去講話，逢係借錢嘅話咧，唔好講個信字，你點你都寫翻張借據，整翻幾隻字畫隻龜俾我咯，係嘛？唔好淨係講個信字啊，係嘛 ？Eric 10蚊，我梗係信啦，跌都唔知跌咗10蚊啦。大家超唔超？弟兄姊妹，你人生裏面跌嘅超唔超過10蚊啊？係嘛？100蚊咧，係嘛？唔知啊，所以話100蚊唔使啦，跌都跌咗啦，係嘛？人生真係跌都跌咗100蚊啊，唔止啦，好多時係嘛？跌過超過1萬嘅，即係總值1萬，有冇啊？係啊，跌過啊，由細到大到而家跌咗啊！我啊試過啦，因為我試過唔見咗2次銀包，留低咗，一翻去嘅話就冇啦。我老豆就犀利啦，神眷顧佢跌到咧，係嘛？的士司機個個都車埋翻去，係嘛？唔使驚，免費嘅，幫你，好大恩惠啦，爸爸好大恩惠啦，係嘛？係啊，唔單止你嘛，袋裏面嗰幾千蚊，你申請信用卡啊，嗰啲好多樣嘢啊，你諗下夾埋係幾多啊？係嘛？嗱，逢係真係人哋，即係亦都係講，唔好齋信啊！人哋同你借幾多錢啊？幾多萬嘅嘛？你只會真係要留個借據啊，係咪啊？兩個寫咗借據打手指模都基本上都 OK 噶啦嘛。最好揾埋個見證人啦，係啊，揾阿淑貞，係啦，拍埋個 video。借據咧，雙方之下，大家係嘛寫咗咁樣影印一份嗱，係啊咁啊錄低，又錄埋低又得，寫咗借據嘅話，基本上都得噶啦，係咪啊？係咪咁噶？係嘛？有埋見證人更好啦，第三者係咪啊？信喎，嗱，你信嘅話，咁應該係咪寫張借據俾我啊 ？Eric 呢啲係嘛？梗係啦，係嘛？你就係嗰啲係嘛？信係嘛？你簡直神到雙金邊啦，係嘛？信喎，係嘛？嗱，即係所以你應該，你真係問人借錢有需要，你真係都要做呢樣嘢，唔好話信啦，係嘛？因為魔鬼都係信耶穌噶，但係佢有冇行為啊？佢嘅行為就顯出佢係唔信噶啦。佢話佢信，佢都信噶啦。所以你明唔明啊？雅各書就係特登去用一啲嘅字眼，一啲嘅情形就係好係嘛，好典型嘅，冇得即係冇得拗嘅。魔鬼都信神嘅，佢係咪信神有存在啊？係嘛？佢信啊，係嘛？
去戰兢。仲有一樣嘢冇行為嘅，我哋信神嘅話，我哋有行為。所以弟兄姊妹係咪？我哋信耶穌，有信主嘅善行會出咗嚟噶。如果有人淨係話信，而一啲善行都冇嘅話咧，係點啊？只是你們要行道，不要單單嘅去聽道啊，自己呃自己啊。即係話，如果你淨係聽道唔去行道，即係呃自己。哇，呃得好！我因為好多人有啲人呃咗自己係咪？呃咗幾廿年嘅啦，齋聽我唔做，叫慧如做啦，係嘛？我一根指頭都唔做，唔喐嘅，係嘛？得唔得？係咁啊！所以神嘅話語係咪好？我哋細個阿歡號聲好絕核啊！即係你知唔知咩意思啊？真係好絕啊，絕頂啊！咁啊，我哋信神係我哋會有付出噶，我哋會因為神係賜福俾我哋，係咪有付出噶？係嘛？神唔係話賜福俾你，你就大食懶咧就齋氣啦，擘大口啊咁就得啦，咁啊食啦咁啊唔係噶，有信心係有行為嘅。同樣我哋話聽神嘅話，我哋聽咗係嘛？呢啲係提醒我哋接受，呢啲係一親我哋嘅。神啊，你既然同我做手術嘅話，好啦，切就切啦，係痛噶啦。不過咧係嘛？聽日應該冇事嘅，最多都係3個月嘅啫。之後我冇事嘅，係嘛？我都係跟隨神你嘅道路，係嘛？如此我哋聽神嘅話，如此我哋道路就亨通。主啊，你多謝你，神啊，幫助我哋嘅教會成長，幫助我哋弟兄姊妹去突破。既然我哋信神嘅話，有信心，我哋有行為。既然神你嘅話語係咁講嘅話，我哋就謹守遵行。因為我哋知道神咧係會按照神你嘅話語嘅命定咧，係成就一切。因為上帝你係我哋嘅主宰，你係掌管呢個世界、創造天地萬物嘅位。耶穌，我哋榮耀你，我哋仰望你，你就係我哋嘅依靠，你就係我哋嘅盾牌。主啊，幫助我哋，幫助我哋。雖然我哋喺你哋身邊唔係咁多人信耶穌，但係我哋唔怕孤單嘅，因為神啊行呢條路，神啊就一條分別為聖嘅道路，就好似亞伯拉罕一樣，佢離開佢自己嘅家鄉迦勒底嘅吾珥，就係跟從神你行呢條信仰嘅道路。主啊，幫助我哋更加有力量同埋勇氣，因為知道神你係一定眷顧，一定係幫助我哋個位。耶穌，我哋多謝你。主啊，多謝你，願你嘅話語喺我哋裏邊去更新，去帶領我哋。耶穌，我哋多謝你。神啊，我哋知道你嘅話語就係你腳前嘅燈，路上嘅光。耶穌，願我哋去見證你，讓我哋榮耀你。主啊，多謝你。神啊，多謝你。我哋將一切嘅榮耀頌讚都歸俾你。我哋咁樣同心合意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